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呢條片呢，我哋就嚟砌機，咁我哋睇下啲咩材料先。咁首先呢，就係粒 AMD 嘅一粒 Y15嘅2400G 嘅呢個 CPU 啦。咁呢粒 CPU 十分之抵玩，其實嚴格啲嚟講，呢粒都唔係 CPU 係 APU 啊。佢係一粒將顯卡同埋 CPU 合併嘅嘢啦。咁另外呢隻火候呢，就係呢隻 Corsair 嘅 VS450嘅火候啦。另外兩條嘅8GB RAM 啦 ，ADATA 嘅。加埋16G，另外呢塊底板就係 MSI 嘅 A320M 嘅呢塊嘅底板啦，十分之抵玩。另外呢，就係呢個DVD ROM 啦，一個二手嘅 DVD ROM 非常之平嘅。咁呢，我哋事不宜遲咧，就開箱睇一睇先。咁首先就係呢粒 CPU 啦，呢粒就係 AMD 嘅 Y15 啊2400G 嘅呢粒嘅 CPU 啦。咁呢粒 CPU 係十分之抵玩嘅，因為佢即係其實基本上佢嘅價錢係同 Y15 嘅 1500X 咧係差唔多嘅，但係咧佢係多咗一樣嘢，就係可以多咗一張顯卡喺入邊，即係可能一般做文書嗰啲人唔打機啊，淨係做文書嘅係非常之夠玩嘅，就好似今次呢部機咁啦。嗰個人用嘅時候，淨係可能做下文書，又唔會話剪片，咁剪片其實都還可以，都 OK 嘅。咁有呢個風扇啦，送埋呢個風扇係十分之抵玩㗎。哇，就1300蚊左右送埋 CPU 風扇，真係超抵玩。嗰個打開入邊呢，就見到有啲配件啦。咁啊見到呢粒神聖嘅 AMD 2400G 就喺入邊啊！哇，呢粒 CPU 真係十分之抵玩。咁有張嘅類似說明書物體啦，都唔睇啦。之後呢，就有 CPU 啦，唔係 CPU 係 APU 啦。我叫做 CPU， 哇！就係呢粒大粒字寫住 Y 神嘅呢粒嘅 U 啦。咁咧，你見到其實基本上好似 AMD 嗰啲粒都差唔多樣，不過啲針係有分別嘅。其實咁我哋收翻埋呢度啲嘢先，咁啊再睇埋入邊啦。咁入邊其實基本上冇嘢。咁另外仲有一張，咁我哋咧依家咧就開箱呢塊 MSI 嘅A320M Pro VH Plus 嘅呢塊底板啊！哇，呢塊底板又十分之抵玩嘅，430蚊。咁我睇下側邊啦，側邊啊冇乜特別嘢嘅。我哋睇下後面啦，咁後面咧有個功能咧十分之好嘅，就係即係佢咧即係如果你開唔到機咧，佢就話俾你知咧邊啲嘢係壞咗，咁你就可以知道啊究竟係邊一樣嘢壞咗咧，咁你可以睇翻啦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就開箱睇呢塊板。我哋打開入邊啦，同一般嘅板其實基本上冇分別㗎，都係有個袋裝住啦。咁我哋打開啦，打開咧就見到呢塊十分之抵玩嘅板。我哋睇下側邊啲位啦，咁其實同一般嘅底板都係冇分別嘅。RAM 槽啦，一啲USB 嘅 plug 啦，USB 3.0啊 ，audio 啊呢啲生嗰啲嘢啦。另外打開呢度有條SATA 線啦、out 板啦、DVD drive 碟啦，跟住有張 fans 都係。另外有個教你點樣插 RAM 嘅，收翻埋個盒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準備砌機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就嚟打開呢四口嘅螺絲先，因為呢，要打開呢個蓋咧，先可以裝到呢個 CPU cooler 咧落去嘅。咁我哋首先咧，不過裝 CPU cooler 之前咧，記得嚟裝個 CPU 先啦。不過我哋而家拆定咗先咁解啫。咁啊，插埋啲四口螺絲。咁咧，插完啲四口螺絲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準備裝呢粒 CPU 落去啦。打開呢粒 AMD 嘅Y15 嘅2400G。咁啊，裝 CPU 其實十分之簡單嘅啫。咁你對翻住呢一個針位啦。咁啊，底板都有相應嘅位，咁你對翻住，只要擺落去，基本上唔使用力，咁啊就自己吸咗入去噶啦。跟住就拍翻嗰條管，咁就 OK 啦。咁咧，其實 AMD 嘅 CPU 咧，因為佢個 cooler 上面咧已經送咗散熱膏啊，咁我哋就唔使再搽任何嘅散熱膏上去，咁啊直接將呢個 cooler 咧裝上去，咁就 OK 啦。咁我哋咧依家咧就嚟裝呢四口螺絲啦，咁我就冇錄晒嘅，淨係錄咗我裝呢兩粒嘅啫。
咁啊，因為佢基本上都冇分別㗎啦，都係咁樣裝翻落去啫。好，之後就嚟插 RAM，咁呢條 RAM 就係 ADATA 嘅 RAM 啦，一條好普通嘅 RAM 冇乜特別嘅。咁啊，裝 RAM 好簡單啫，其實只係都係對翻住個啞口位啦，一邊比較長嘅，一邊比較短嘅，咁你對翻住邊邊比較長，邊邊比較短，咁你又裝翻落去咧，咁啊 OK 啦，拍翻兩邊都拍好晒咧，咁就裝完條 RAM 噶啦。之後咧又裝埋呢條啦，基本上都係冇分別啦，個原理都係一樣，都係咁樣裝翻落去啦，都係長嗰邊同埋短嗰邊對翻住底板相應嘅位置，跟住插翻落去就 OK 啦。哇，拍落去正！咁咧，我哋依家咧就嚟裝呢塊底板咧落呢個機箱度啦。因為裝底板好簡單嘅，之後擺落去就得噶啦。咁咧裝底板咧嘅時候咧，記得咧上螺絲咧就唔好上死晒所有螺絲。咁啊，每一粒螺絲咧應該上一半先上，因為咧如果咧你上死晒所有螺絲，跟住發現咧原來係啱位嘅時候咧，咁就好難搞啦。一下又夾硬嚟，一下又唔知點樣用啲特別嘅方法，所以記得裝底板嘅時候，所有螺絲都淨係上一半先，之後咧先上實，咁啊最安全同埋最穩陣啦，同埋最即係安全度好啲啦，即係可能唔會咁容易即係傷到塊板啦。咁見到我而家裝螺絲都好辛苦，因為呢個螺絲批我幫佢砌嘅時候，真係佢個螺絲批冇呢個磁力吸住，所以好煩。咁我哋直接跳過去啦，快鏡！哇！咁我哋而家咧循例咧開埋呢一隻火牛，呢就係 Corsair 嘅 VS450嘅呢隻火牛啦。呢隻火牛十分之抵玩嘅，一個80 plus 嘅認證嘅呢個火牛啦。佢之後好似售緊380蚊，就好似即係唔係380定係唔係300頭就好似310幾嘅，十分之抵玩。所以隻火牛咁啊，唔係無走火牛嚟嘅，不過我覺得已經好抵啊，同埋呢隻火牛夠晒啦，450W又唔使推顯卡，淨係推嗰粒 240G， 咁呢隻火牛已經十分之夠用噶啦。咁咪打開呢個包裝紙啦。咁啊，火牛佢個 packing 啊，包裝上面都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我話最 concern 就係個80 plus 認證嘅咧，咁有都我覺得 OK 嘅其實。咁場地都係有啲說明書啊，介紹翻啊。跟住有一抽咁嘅 power 線啦，另外火牛啦，螺絲2粒3粒，咁之後就係呢隻火牛啦。呢隻火牛其實攞上手幾重嘅，但係我覺得，你都唔會攞住嚟用㗎，你都係擺喺個機箱啫嘛，咁所以我覺得 OK 啦，冇乜所謂其實。咁呢火牛嗰個 quality 好好。咁啊，睇下啲頭先，首先有一個12片嘅頭啦，另外有個顯卡 CPU 嗰啲。之後就 hard disk 啊、SSD 用嗰啲啦，之後都係一樣啦，都係嗰啲頭啦。咁另外呢邊都有個好，跟住我哋而家咧就嚟裝呢隻火牛上嚟。咁其實裝火牛咧好簡單嘅啫，即係對翻4口螺絲啦，咁啊裝翻隻火牛嘅啫。咁咧你見到我依家咧個螺絲批咧又好難上，因為冇磁力呢隻螺絲，所以我哋攞隻手指咧慢慢喺度插下先插咗入去。咁啊裝翻啲4口螺絲啦。咁呢隻火牛真係講多次，真係好抵玩呢隻火牛。咁咧你見到我其實我而家咧用緊呢個機箱咧係十分之舊嘅機箱嚟嘅，你見到我。咁所以咧呢個機箱係講緊10年前，因為嗰個人係話要堅持用呢個機箱，所以我就好啦，用呢個機箱啦，試下啦，唔得先算。好，咁過嚟之後咧，依家咧就嚟裝呢個hard disk 啦落去個機箱度嘅。咁啊有個機箱十分之殘舊已經，不過佢話堅持要用，咁我哋又試下啦。不過咧裝 hard disk 係好簡單嘅啫，都係對翻住啲位啦。咁同埋講多少少呢個機箱啊，呢個機箱咧。我臨最後嘅時候咧，插嗰啲power switch 啊，嗰啲 LED 燈嘅時候，十分之麻煩。我哋插嘅時候，即係我哋要上埋 Google 點樣揾，因為嗰啲係舊式線，可能講緊一個 LED 頭已經分咗成6、7條咁樣，即係非常之難插嘅。即係講係真係10年前嘅機箱已經係講緊。
咁我就裝呢個嘅 hard disk 啦，咁你對翻住呢個位。咁呢個 hard disk Toshiba 嘅，又係十分之抵玩嘅牌子啦。然後咧，我哋依家就係裝呢個 DVD ROM 啦。咁個 DVD ROM 咧又係對翻住機箱啦，前面嗰個位啦。咁又慢慢推下咧，就即係推到入去啦。咁咧我哋又係即係好簡單，即係又係上翻螺絲，就咁簡單，又係上翻嗰4口螺絲咁就得噶啦。後面前面兩把咁樣4口咁樣搞掂晒啦。咁我哋裝埋呢個 DVD ROM 嘅呢一個嘅螺絲啦。咁我呢個 DVD ROM 咧就係喺新高登嗰啲二手鋪度買，咁40蚊已經有一個啦。咁啊，其實雖然而家都好少用 DVD ROM 啦，不過買翻嚟咁樣，即係可能驚有一日要用嘅話唔知啊，咁所以就買定咗。咁啊，我哋裝完啲 DVD ROM 之後，我哋而家就嚟走線啦。咁我見到其實走線咧又係十分之難走嘅。咁你見到呢個機箱咧，呢個機箱係真係黐線嘅，佢嗰個走線位咧係基本上你可以話係冇咁滯嘅。其實我都冇諗住走嘅，實本來咁，所以就係純粹我覺得，唉，算啦，咁運氣又唔走，有少少強迫症，一定要走一走咁樣。不過其實最終我都基本上係放棄咗唔走啊。不過純粹係執一執整齊咁樣，咁啊交足功課就算啦。咁啊見到呢個機箱已經10年前嘅機箱嚟啊！你講緊可能係嗰啲 Intel Pentium 嗰啲 CPU 可能會用呢個機箱都唔定。嗰陣時 Pentium 嗰啲 CPU 咧就可能用緊呢個機箱啦。跟住咧，你見到嗰啲 LED 啊、嗰啲炮啊、嗰啲事係好奇怪嘅，好鬼死麻煩嘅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就繼續睇下走線啦。好啊，咁你而家見到咧就成功咗啦！呢個華碩呢個超薄嘅光真係好薄㗎。咁就係咁啦。如果中意條片嘅話，就記得俾翻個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 channel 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